係啦，你講下點樣解決個問題啊？嗱，個問題就係咁樣嘅。第一，你所講嘅證據，我聽咗咁耐咧就唔成立嘅，即係你因為你冇實質嘅證據嘛。第二，你老婆養咗你一家咁耐啦，你仲想點？你要佢翻去嘅係咪繼續持家？喂，老婆聽老公嘅話，天公地道嚟嘅喎。冇㗎，呢個世界男女平等㗎啦，哥哥。你識得尊重你老婆嘅話，你老婆都唔會走啦。你聽我講先。呢個嬸，你企婦科嗰度發炎喎，下邊發炎唔係正嘅人。你有冇我話俾你病嘅你？聽啦，有邊個女人下邊唔會發炎㗎？仆街！哎呀死火啦死啦！洗嗰塊嘢啊！我係上嚟話俾你聽啊！我扭斷你嘅卡皮甘蔗。喂，你而家一直等你唔好意思啊，因為要放落去，一講呢個字咧，佢會封嘅。你講啊，哥哥。我話我上網查過啦，呢度發炎咪就係因為嗰啲嘢啊，搞得多啊，幾個男人就交叉感染啊，佢先會發炎噶。如果唔係做嗰塊嘢，做乜嘢發炎啊？呢啲就咪實質性嘅症狀咩？阿哥哥，你依家訴求乜嘢先？哥哥，你等下我呢個係咪二拎嚟嘅？係啊。喂，你講。哥哥啊。哥哥啊，我想同你講咧，即係其實咧，首先第一個你上網搜索嘅嘢咧，就唔一定係正確嘅。如果你係真係想求證嘅話，你就可以去醫院嗰度睇嘅。即係你首先你而家睇唔到嘅。你首先你唔好揸住雞毛當令箭咁樣，即係感覺你硬係要做一個罪名出嚟，然之後就等佢要低於你，等佢要聽你話。即係其實咧，你呢一個藉口其實係冇用嘅。你咁樣搞嘅話，即係其實你自己怨又怨唔落去，你跪又跪唔低。你想話求下佢話，哎呀你留翻低啦，即係好需要你㗎，你又賺到錢係嘛？即係你又遲到家咁樣，即係你自己你又做唔到呢啲嘢，因為你嘅大男人主義，所以你就只能夠不停咁製造呢個罪名出嚟，執死佢，等佢我覺得係喎，即係我被冤枉啊，我有錯，或者佢好驚你提起呢個話題，所以佢就會屈服於你。即係其實你咁樣係冇用㗎，而家都咩年代啦，都2年啦。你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咁樣搞嘅話咧，你越係咁樣搞嘅話咧，佢越係會走㗎。你嫌棄佢發炎嘅話，會有男人唔嫌棄佢發炎㗎。姐姐呢句話都係我同你講嘅。呢個倒數第一咪嘅係邊個嚟㗎？係你㗎，全世界咧唔係淨得呢個男人㗎咋。係你係點樣咧？快快脆脆咁走咧，你走出呢度，你會發現你有好多選擇㗎。3米嗰個啫。咁抵死個男仔係咪？係啊，鐵嘴雞咁點樣解決問題啫？我鐵嘴雞，你哋班女人先鐵嘴雞好冇？你咪鐵嘴雞啊？鐵乜嘢啊？你叫個鐵嘴後邊嗰隻嘢唔好講呢個字。睇下啲女人啦，一個女人俾幾個男人係搞，係咪會發炎啊？我諗你俾幾個女人，俾幾個男人都嚟都會發炎啊！你又發炎？你咁衰㗎個男人？你塊田你都發炎俾人更爛啊！你呢個男人啊，你想解決問題啊？你四眼鐵嘴雞咁點樣解決問題啊？我想問你大家女嘅冇出聲先啦，3米啊！以後我同你講啊，你做隻男人，你自己又冇本事，而家又想靠翻啲老婆，你而家係做乜嘢啫？你訴求乜嘢啫？你個廣西佬講乜嘢啊？廣西佬我唔係廣西喎，我係廣東喎。你廣東講廣東話嘅咩嚇？我係粵西喎，以後呢我想有毛病嘅你粗魯啫。我做你老母都得喎，明嘛？我叉你把嘴啊你，吔蕉啦你！有冇收得㗎？你你條笨姐我都唔想管你㗎啦嚇，我媽叉你㗎嚇！做男人你做咩男人啊？嚇！你哋咁嘅柒頭上嚟喺條你快翻家庭啦！有冇收得㗎？你快翻家庭啦！塞住你把嘴啦！屌你老屎你啊！你嗰種人啊！你喺社會度做嘢啊！你快行收皮啦，大叔！我安啊嘛！你自己又冇本事，又要靠住老婆，一扮晒嘢喺度，吔蕉啊！嗱，唔再爆粗㗎，我同你講啊！啊，你個爛彈啊上嚟！你有冇素質㗎？阿媽嘅大嘅西啊！人哋話女人上嚟吱吱喳，你點解臭閪男人嚟？你啊！你啊！我睇你冇實眼，你我花咗4蚊雞，你哋跌咗落嚟。嗰邊，唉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！夠啦！你哋唔好再講啦，唔好鬧啦，得唔得啊？你哋覺得真係？你而家你上嚟呢度講咁多，你唔覺得好丟架咩嚇？唔係啊，佢平時都係咁樣講嘢嘅咩？你聽日同我即時。唔係啊，呢個靚女啊，佢平時咁樣講嘢嘅咩？平時冇，即係差唔多咯，但係咧冇而家咁緊要咯。即係都係好毒嘅把口。即係平時。阿姨啊，喂，你聽我講，我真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事情想同網絡就係隔住個手機。即係而家呢度大家都係隔住個網絡，隔住個手機咧，你咁樣你就覺得好丟架，頂唔順。你呢個咁係唔啱㗎，你應該要放寬自己嘅心態，做人咧厚面皮啲，唔怕俾人講，唔怕俾人唱。呢個男嘅佢就係捉住你呢點，面皮薄又要面，自尊心又強，所以佢就一直捉住你呢一點嚟攻擊你。